Crazy Charlie 嘅師傅，如果你覺得你有道理嘅，麻煩你重複多次。你話你有錄影嘛？好，我都想錄影。麻煩你再做多次頭先你所做嘅嘢，好冇？小姐，呢架車係你嘅，你發生咗問題掹唔到槍，我哋已經全面配合，我亦都話俾你聽，你應該係揾翻 Bad Bird 揾翻比亞迪嘅代理落嚟。咪俾咗咯，話揾咗咯。咁我而家咪協助緊你咯。唔係你成朝協助咗啲乜嘢？你做咗啲乜嘢先？你話要 reset 部機，我哋就幫你 reset。我哋話俾你聽，個罰款會處理咗佢，冇問題，盡快解決咗個問題就得。你哋個師傅落到嚟掹唔到槍，咁你發我哋公司脾氣，有啲咩用途咧，小姐？而家你發我脾氣先。我幾時有發過你脾氣啊？頭先就好大聲，大聲過而家好多喎。後面呢位先生咧，佢係我老公。嗱，男人，你同你太太講翻，邊個大聲在先咧？我全場有錄影㗎，真係有錄影、有聲音、有帶㗎。最好咧攞埋頭先今朝2次你打電話亦都有，大家冇講粗口，我係你給我，你都冇，我冇話你有講粗口，我完全冇講過你有講粗口。不過我想話俾你聽，你發生呢件事，大家都唔想。我哋係咪真係盡咗力幫你咧？你話 reset， 我出邊有冇同你講過話要罰款？冇問題。我第一個電話教你點樣處理啊？揾翻比亞迪，我解釋咗俾你聽，呢個掣我哋呢個掣冇得鎖你哋架車嘅。鎖呢把槍係所有牌子呢個世界上面嘅車係負責主導去鎖呢支槍嘅。咁我想問下關我乜嘢事咧？你處理唔到架車喺度被困個幾鐘，我知你唔開心，但係我真係冇嘢做到嘅喎。我可以做到啲咩？先生，男士你明唔明白先？你聽一聽我鏡頭，問一問你老公。唔係女人就唔講，唔係你而家咁，你而家你咁講，即係女人唔講道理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呢個係你嘅親人，呢個係你親人，你講句公道説話，先生。你唔好喺個鏡頭後面淨係耷頭，好冇？我有冇做錯嘢先？你咁講即係我做錯嘢啦。我冇講你有做錯，但我肯定。唔係你咁講，你啱唔啱？即係我嗱，小姐，你而家講咁耐都係我錯啦，係嘛？小姐，你啱與錯，我冇資格去評論，我淨係有資格評論我。我喺我呢個角色，我呢個態度入邊，我覺得我係冇問題嘅。你先生，你同唔同意先？我有冇去協助？我有冇講粗言穢語？我有冇恐嚇？我有冇發脾氣？我完全冇，邊個大聲，邊個冇禮貌，唔好講。即係你唔可以因為架車被困喺度個幾鐘頭去發脾氣，見到嘢就發脾氣先得㗎。呢個你老公，咁點啊？你咪叫我你個親人去評下道理咯。而家唔係評道理啊，要解決問題啊！你要解決到，你解決咗未啊？個問題唔係我製造俾我個師傅咯，咁我都唔想製造呢啲問題㗎係嘛？個問題唔係我想㗎嘛？你講咁多嘢，即係我製造問題出嚟啊？個問題咪就係等於你嘅意思，咪等於大聲唔代表冇禮貌咯。我呢啲就係 Crazy Charlie 職員咯。